問題語不盡，像傳中了斷也了不斷。若今日你倦了隨現我，容許我送贈暖，盡個漫漫長路短，亦如初戀。當日熱情言不盡，今日熱情仍不盡，就算怎都好，你遠我更加遠。咁誇張冷或暖接和酸，才可以算是共存。能共患難才是認真的有緣。才就怕相信愛你便能飛，咁交出你會創出傳奇。變幻人生是非無可避，卻沒人可試過熱離。才就怕黑暗我會是神秘，為着我終有轉機。今天珍惜今天，同凝望我心所愛的你。我已彷彿自己。一場明日一樣，今日任何日一樣，就算怎辛酸，愛護你我甘願。沒揀擇冷或暖，甜和酸，晴天雨季缺或圓，全部受落才是活得真正全。才就怕相信愛你便能飛，咁交出你會創出傳奇。變幻人生是非無可避，卻沒人可驅使我遠離。才就怕黑暗我會是神秘，為着我終有轉機。今天珍惜今天，共凝望我心所愛的你。能望着天和地，才就怕相信愛你便能飛，咁交出你會創出傳奇。變幻人生是非無可避，這份情愛卻永不會死。才就怕黑暗我會是神秘，為着我終有轉機。今天珍惜今天，共凝望我心所愛的你。我已彷彿會飛，你眼睛牽我飛。多謝 Billy 老師 on the keyboard, Tom on the drums and of course thank you Queen Charles and the song。咁咧呢度咧，我想講一個少少嘅插曲。咁咧，因為其實我他哥咧喺呢個 Canton Jam 入面咧都玩咗一段時間。咁喺疫情嗰陣時咧，就因為唔係成日玩到啦，咁啊他哥咧就教咗個少少嘅搞作出嚟，就係咧每逢上嚟 Jam 嘅朋友咧就可以抽一張 Yes 卡嘅。你大家都應該知 Yes 卡係咩啦？咁咧小弟好榮幸咧，嗰陣時抽到咧，呢個應該都係非常之熱門嘅。我哋抽到一張姜濤嘅 Yes 卡。我曾經有諗過咧，就曾經有諗過拎上網賣，應該都賣到100幾廿蚊嘅。不過最尾就梗係 keep 住啦，咁啊 keep 到而家啦。係啊，咁啊呢個都係一個少少嘅插曲啦。咁當然都係要多謝呢個 Canton Pop Jam 咧，一路都流傳咗落嚟，令到我哋今日都可以喺度再可以玩。Thank you，多謝。